負責呢個電影嘅音樂製作同埋主題曲部分。Thank you。Hello，我係 Dorothy 劉君東，我係呢套戲嘅美術同埋服裝指導。Thank you。好，咁大家睇完啦，有冇人想分享下？即刻講下嘢？哇！而家又即刻有燈啦，你哋講嘢就有燈。我想問有邊個係啊？有嗰邊。首先到即係可以好有創意我想問下你哋本身係咪打電競嘅？我係能手嚟㗎。多謝你欣賞我哋嘅創意。咁其實我哋係一班好熱衷拍電影嘅人嚟嘅。咁所以其實電競世界有咩吸引到我哋咧？其實就係嗰種一定要即係因為只有電競遊戲咧係你一定要繼續打嘅，即係你冇得中間撳 pause 咁樣嘅。咁我覺得呢一件事好有趣，就係一定要打到最後。同埋好多時候我哋睇電競比賽就有句子叫逆風翻盤啦。咁我覺得呢啲 spirit 喺我哋人生追夢嘅過程中，其實好有意思。咁同埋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有 fantasy 嘅元素嘅電影，咁所以就諗到呢一個有現實世界又有遊戲世界嘅呢一個成個設定咁樣咯。咁我諗正所謂喺個電影嘅世界入邊，佢哋都係打機嘅能手啦。咁現實生活中，你哋係咪打機嘅能手？拍嗰時唔係，但係拍完之後就沉迷咗2-3年打 Wild Rift。我個 account 叫 Angle#1957，歡迎大家 at 我。我嘅我嘅勝率大概得61左右，所以都唔係好叻。但係因為一開始咧啱啱學嘅時候拉低咗個 curve， 所以係咯，同埋因為試咗唔同嘅路咯。咁我最叻係打 support， 我最中意嘅影係酸辣粉、塞拉粉。多謝你嘅問題。我喺現實世界唔係一個好 into 電競嘅選手嚟嘅，其實咁所以嘅換價，所以我真係熱愛電影同埋熱愛音樂多啲嘅。咁所以我會提一提呢個電影，除咗有份演之外，另外都同Jamie 張天穎一齊做咗呢套電影嘅配樂啦，咁所以嗰個OST 嘅 album 已經喺各大音樂平台可以聽到，希望大家可以聽，同埋聽住啲歌嚟做 gym 都幾啱嘅，我覺得。我係咪打機好叻咧？同 Angela 一樣都唔係，但係我同佢都係會一齊玩 Wild Rift 嘅咁樣。我唔記得我 account 係咩，你好勁咯！你頭先話咁樣講個 username。通常如果 Angela 喺度，我就唔係啊，係我唔記得個4個數目字啊，係啊。通常如果我同 Angela 打咧，佢就係 ADC，我就係 support 咁樣咯。因為我除咗 support 咩都唔識玩。多謝。我冇補充。我有research 呢套電影嘅時候有打過下咯，就係。好，Dorothy就係入邊所有嘅造型啦，同埋美術啦都係佢。咁如果你哋覺得靚，就俾啲掌聲鼓勵佢哋。咁入邊嘅特效就係導演自己主理嘅。咁當然我哋後期團隊比較少人啦。咁但係因為我哋500萬嘅首部劇情，我哋就用咗時間去換取嘅內容。咁我哋就冇一啲好大嘅資金同資源啦。咁但係就用咗時間去換取而家呢啲畫面俾大家睇。好，仲有冇朋友有分享或者有問題想同我哋講下？我想問下套片係疫情期間拍嘅，叫《探熱風》。拍咗幾耐？其實呢套戲係4年前拍嘅，正值係疫情嘅第5波，咁所以就有呢一個嘟嘟頭嘅戲碼啦。咁係，咁就
所以係差唔多4年前拍，就拍咗17組都好長中嘅拍攝時間咁咯。我係咁你繼續講。入邊係我哋因為疫情期間啦，其實亦都係因為疫情，我哋可能先至可以喺街度咁樣拍，因為比較冇人啦。咁但係而過去嘅入邊，我哋電影入邊咧都有啲地方係記錄咗少少香港已經唔存在嘅嘢啦，包括咗嗰個CGA 啦，即係嗰個遊戲電競館啦。跟住然後入邊有茶餐廳啦，個茶餐廳應該已經執咗笠啦。咁跟住仲有一個嘉琪屋企，即係嘉琪個 base 嗰度咧，其實係一個叫 Alpha， 係一間美術指導開嘅一個小品鋪頭。咁就另外仲有數碼港，咁本身佢係一個電競嘅叫做 arena 咁樣啦，咁但係就已經唔再做 arena 啦。其實連滾軸溜冰嗰個場都冇咗。係個場仲喺度，但係佢好似唔營運啦。咁仲有 delivery 都冇埋。所以我哋其實就冰封咗4年前嘅香港，我程度上有好多場景都已經唔喺度。同埋就我哋啲演員自己就經過咁多年啦，就電影入邊同埋佢哋自己都有唔同嘅成長啦。咁呢套係一套講即係容許女孩子追夢，或者即係容許大家可以繼續追尋夢想，或者你哋自己 empower 嘅套戲。咁我哋都希望呢一個信息可以帶俾，如果你係一個家長，你可以即係考慮點樣去同你嘅小朋友處理啦。咁又或者如果你係一個小朋友，你係人哋嘅仔女，你又點樣去同即係家長相處呢一個夢想嘅問題啦。而如果你係一個成年人嘅話，就係你會唔會仲有一個夢想係好想追尋嘅咧？仲有冇問題或者想講嘢？有冇啲分享？有啲感受？我想問下導演或者編劇係咪特登安排最後一場嘅比賽係即係翻個開放性嘅結局，咁樣去突顯其實追夢途中輸贏唔係好重要㗎？係啊，啱晒啦！我本身住答你後面講嗰句嘢，係因為其實喺呢個香港電競嘅氛圍底下，如果話一對女仔要對戰一對男仔，其實佢嗰個勝率都幾低嘅。咁但係我想喺呢個電影結束之前見到佢哋進入4強呢一個勝利嘅畫面啦，咁然後就可以讓佢哋喺呢一個虛嘅空間入邊，即係一個香港嘅街道。呢個metaphor 比喻性嘅空間入邊，佢哋一路向前行，一路受到挫折，一路向前跑嘅呢一個意象喺度咯。咁其實因為其實佢哋最嬲尾呢個比賽輸定贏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其實就係佢哋喺自己中意嘅嘢上面一路爭取，一路向前行，一路去 spread 開佢哋嘅熱情俾呢個城市咁樣。因為今日 Movie6 仲準備咗2張已經簽咗名嘅呢個特別版卡俾大家啦，咁所以都係問問題答問題有咁樣咯。係啊，我嘅問題係灰狗 set 佢媽咪嘅名係啲咩咧？咁藍色腳毛嘅女仔係你啊？我唔知喎，你答我你咩？係咩啊？冇留意喎，算啦。你舉手舉得好快，但係你答唔到喎。有冇 tips 啊？試一個啊！通常稱呼女士嘅都係負幾種嘅啫。係咩啊？我俾5秒時間你，5M 字咩咁？咩咁？啱咗啊！啱咗。好，第二位。我問咧，我哋拍攝嘅時候係2022年嘅1月度啦，咁嗰時張家朗攞咗佢第一塊金牌俾你，奧運金牌俾你。你做咩答我？我其實唔知。咁啊，喺咩鋪頭講呢件事，或者係邊區嘅鋪頭？
唔知嗰間花店仲喺唔喺度咧？搭埋。搭緊花店係嘛？哦，咁搭邊一區啊？因為我一出嚟就同 CY 嘈交啊嘛。深水埗。啱咗，恭喜你啊！我哋如果你冇問題冇分享，嗱都唔緊要嘅，你哋可以喺 Facebook 啦、Instagram 啦同埋 Threads 啦，繼續幫我哋話俾你哋聽。如果你覺得套戲好睇啦，或者你有啲嘢唔中意嘅，都可以喺即係而家唔好意思講啦，或者係咁，你哋可以喺文字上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希望有空間嘅改進啦，同埋即係繼續會努力㗎。咁希望大家都唔好放棄自己嘅夢想啦，無論你係咩年紀。多謝大家。我哋要贏一場。